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我同大家睇一個咧，即將進入收尾，我哋做最後呢個落地安裝嘅項目。睇下我哋嘅師傅喺現場係點樣裝我哋嘅最後嘅結局嘅。呢啲花灑嘅位置咁前已經係通好晒。咁我哋安裝之前咧，師傅一定要將下邊嘅水閘打開啦，將呢啲水管咧，將佢嘅水放翻出嚟，否則咧你就會好容易堵塞我哋花灑嘅一個出水，影響嗰個出水嘅效果。個設備就好重要，呢個就係我哋排水器下邊嘅一個叫做樽形隔器，佢有一個反巢防呢個蚊蟲嘅一個，亦都係一個存水彎嘅咁樣嘅作用咁亦都可以話有啲我哋嘅首飾啊，或者有啲細嘅嘢咧跌咗落去個排水管嗰度，我哋可能下邊接住。我哋一般做訂單嘅時候咧，我哋做作為一個係標配嚟配俾我哋嘅客，除非咧佢當中設計浴室櫃嘅時候下邊嘅櫃體嘅位置空間唔夠咧，我哋先會轉換其他方式。所有嘅工地咧，安裝過程咧，一個跟進啦，同埋個責任心，我哋都會力去做到業主滿意嘅。咁但係如果前期嘅預埋係做得唔好嘅話，響後期就帶嚟嘅一啲不良影響咧，咁呢個就好難受。咁所以咧，做一個品質嘅衛浴，前中後都要非常之注意，呢個工地到時落地先至會圓滿嘅。裝修要用靚嘢，記得嚟揾我啦。